彈腳嘅、腳氣嘅、睇閃嘅、估閃嘅、有閃閃嘅，你都記得同我講，呢個可以俾你哋試用嘅，俾試用裝俾你哋試用1個星期，你覺得好使，你可以留低；你覺得唔好使，你可以俾返佢呢個嘢，知係嘛？颱風你屎忽啊！颱風我爛青菜我都冇檢到，唔好講我颱風咯。我出到去市場，我每一日都係11點半落播嘅嗬。後尾呢，我就嗰日我11點鐘我落咗播，去到市場我爛青菜都冇檢到，咪係咯，使咩買菜啊？上到廣西大把雞食啊，大把好嘢食。嗱，呢個嘢嚇，我都未見過打颱風都要搶購食物個，人哋都講明話2日嘅颱風，啊！你哋買嘢買返嚟等住喺度喎。呢個嘢可以俾你哋試用㗎嚇，嗱，呢個膏濕疹嘅、蕁麻疹嘅。同埋生瘡瘡嘅，你都可以攞嚟質，靚強嘢啊！屋企瓶瓶罐罐一大堆嗰啲啊，你用呢度用呢樣唔啱，用嗰樣唔啱，你就搽呢個好掂水。乜嘢你大中山啊，阿雨後添情，我從來我都唔搶購，我話你聽。我嗰陣時口罩嗰陣時我都冇，我冰箱一樣係冇嘢個，只要有米有麵佢就 OK 㗎啦。你仲想搶購乜嘢喎？我唔鍾意去湊嗰啲咁嘅熱鬧㗎。你知唔知啊？打颱風嗰日啊，我哋增城嗰啲菜啊，8蚊雞一斤，嗰啲咁嘅青菜可以啊，有水泡嗰啲仲夠掂水啊！嗰啲水泡仔啊，拗到不得了嗰啲啊，佢仲夠掂水啊！同埋腳嗰度啊，腳嗰度有嗰啲泡泡啊，佢都好掂水㗎。係痕嘅，係只要你係痕嘅，係拗嘅，你都可以攞嚟質。呢個係良強嘢嚟個，有新痕新樣嘅，你出聲喎嚇！有新痕新樣嘅，多謝晒你反饋，阿靚仔直播間嘅靚仔。用過好使㗎，記得俾返個好評，知嘛？我相信你哋之前有用過㗎，真係㗎。我發覺我冇上線嗰陣時呢，你哋個個都嚟揾我㗎。你呢邊12，喲，我都仲喺出邊直播咧。有牛皮癬，有濕疹，有蕁麻疹㗎，你記得出聲嚇。你出咗聲呢，我可以俾試用裝你哋試，俾你哋試用，俾你哋試用嘅。乜嘢颱風啊？我哋增城呢邊都冇落雨，落得好細，風調雨順。增城呢邊，老媽叫你再買一瓶啊！多謝晒你嘅信任啊！多謝晒嚇。嗱，呢個你有牛皮癬嘅，有濕疹嘅，係咁樣拗嗰啲嚇，嗰啲閃啊！我話你聽，閃佢會周圍走嘅，生閃啊，新痕新癢嘅，佢都會成身唔自在㗎。你哋有冇發覺啊？新痕新癢嗰啲啊，呢度又拗，呢度又拗，呢度又拗，度度都拗㗎。加上日頭啊，做工啊，日頭做啲辛苦工啊。係咪先？我哋廣東呢啲咁嘅天氣，出春去都身水身汗㗎，有汗佢更加拗。你哋有冇信啊？信唔信啊？出汗出得多嘅佢更加拗，除非你喺空調房，你話係咪先？多謝晒怡寶，你拗到出晒水，你用呢個佢都掂水，呢個係靚強嘢嚟㗎。你睇我播咗咁多次，你知道㗎啦。好多人用過佢，佢都返轉頭揾過，真係㗎。牛皮癬，因為佢好多都係老粉絲，
分享俾啲新粉絲買個牛皮癬拗來拗去㗎，你以為啊反反覆覆咁樣拗㗎？牛皮癬啊同埋蕁麻疹嘅咧，你平時間啊要解口咧，你連續咁樣捽佢，一日捽佢4次。